以跟住我哋就坐喺度可以睇房嘅。呢個係南丫島嚟嘅，南丫島船，呢個係嗰度係海洋公園嚇，嗰度呢度嚇。我爸爸話呢度海洋公園，我覺得唔係。啦，呢度呢陣時就係海鮮酒家食嘅。係啊，應該係㗎啦嚇。古船呢度就有嗰啲啱俾你哋睇啊。係超靚嘅廁所啦。呢個船可以上去嘅係嘛？體驗下。10個人嘅。頭先我哋坐呢啲咁嘅船過嚟。頭先話係咪有個古船啊？係嗰間嘅係咪？睇下係咪而家我哋再睇下啦，而家係咪呢隻啊？呢個係古船係咪咧？有個牌咁樣嘅。古漁船呢個係免費咩？免咩？小朋友咩話？哇，古船啊！帶大家上去睇下。哇，60年嘅，哇，好舊啊！裏面係咁嘅，我哋入去睇下。佢就係咁嘅。好啊，影張相啊。OK，裏面係咁嘅。呢度係住嘅地方啦，應該係廚房喺嗰度。我哋過去睇下啊，屙尿嗰啲都有。我哋過去廚房睇下啦。而家我哋就過到嚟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就好舊嘅，呢度都有一間房啦。呢度廚房好舊嘅。影高少少俾你哋睇到啊，因為咁嘅。瞓覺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擺咗。OK 嘅。OK，我哋而家出翻去啦。有分㗎，原來呢個就係女嘅咩嚟啊？女嘅。呢個就唔知邊個嘅，咩都冇寫啦，就係咁嘅。呢個就係頭啦。可以上去㗎，原來。Oh my god！乜嘢啊？可以停啊嘛？你自己揀，擺喺地下得啦，放喺地下。兩個人夠啦，嘥啲。佢唔食啊？俾多嚿佢啦。比較頭，比較尾係。好勁啊！等一陣先。
瞓。哦，哇咁自私嘅，你啦又得佢啦。餵魚，餵一隻魚啦，定係喂，餵一隻